媽媽買咗把新刀俾你喎，係咪啊？你 show 俾大家睇下。嘉嘉。係啊，嘉嘉買㗎，你 show 俾大家睇下先。攞隻手撳住，係啦。要收埋啲手指㗎喎，雖然呢把刀安全啲，杏兒。哇，雪都好靚喎！好，繼續收埋啲手指啦，開始要係啦。你試下咁樣打橫啦，係啦。呢啲要嘅。係啊。我特別呢度好冇？可以啊。切緊 kiwi 就可以。切緊 kiwi 食係咪啊？係。我切一個先好啊。切晒先啦，切晒先啦。傻女，係咪自己切特別好味㗎？不過呢個 kiwi 都好貴㗎，成10幾蚊個啊女。呢個爛咗啦。冇爛啊，食得啊，就係夠熟啊。正唔正啊？把刀都好唔好用啊？遲啲媽媽再教你多啲用刀嘅方法啦，同埋啲規矩啦，同埋咧下次俾 Apple 你切會難啲㗎咯喎。夠唔夠膽挑戰 ？OK 係咪？係。咧。呢個啊。拜拜。你揈到周圍都係啦，女。好似個 kiwi 咁啊！係啊，你揈到周圍都係啦，杏兒。試一啖啊！好啊。